哇！你知唔知已經唔係直直。喂，但係前邊就係就我啊嘛，咩啊？阿超哥喺度㗎，做咗我一晚，做咩啊？俾車撞死，我諗你都聽到㗎。唔覺得你唔揸車啦而家？第二日開車，我就喺580，對面行到80放低，好彩大命㗎。即係好大命啊！即係我開車最危險嘅就係呢種情況啦。係啊，80米爆胎，只不過即係一爆我警覺到啊，收油，冇事，收油，躝咗去個 B 圍出口嘅橋底嗰度，換咗後備胎上去咯，冇事。即係 OK， 你話呢啲唔係應佢詛咒，我係唔信㗎。佢就係嗰晚咒咗我一晚，佢唔講唔過我啊嘛。講嘅嘢又唔係事實，又冇根據，又冇道理，講喺得過啊？即係唔係話我講贏佢啊？而係事實係咁㗎嘛，大佬啊。係。唔係靠講㗎嘛。咒咗我一晚，同佢講乜閪嘢都嘴裏邊淨係識講俾車撞死，直接撞死啊！唱埋歌㗎啦，唱埋歌添啊！唱埋歌㗎啦，自己編埋曲㗎啦。你聽唔到咩？我聽到唱歌，但係唔知唱乜嘢。阿超哥聽到晒㗎啦嚇。跟住第日我話發生咁嘅事㗎，喂咁樣做到閪咁啊！真係有咁神奇啊！就係咁神奇。咁即係話有啲力喎，只不過唔夠力，所以你又冇死到係咪啊？或者你有唔係話唔夠力，而係或者你有運咁樣會死得。而係咁我未到咁嘅嘢啊嘛，即係你係嘛？你點詛咒都好，你並唔強過我邊度，甚至乎你都唔夠我強，咁你命運就係冇用㗎嘛。命運就話我仲未死得嘅，係咪啊？所以就冇死。如果你嘅能量係弱嘅，咁可能買嘢麻煩啲啦。係啊，當你能夠夠頂得住，唔到你唔信，我頂得住，因為你頂得住，所以又爆胎。唔到你唔信。如果你遲兩三秒先反應，可能你真係暈咗。如果你遲咗反應嘅話，如果反應慢咗，可能真係危險。即係80米爆胎。係啊，即係我開車可以講最危險嘅情況就係你，即係按照我開車嘅習慣嚟講，最危險嘅就係呢個情況啦。你爆胎唔係一個窿喎，係爆撚咗喎，burst喎，成條得一發，即係你會見